大家好，我係 Peter Lee。今日係2025年嘅10月26號晏晝3:44 PM 香港時間嘅。歡迎收睇我嘅 video。咁呢就今日呢，就係嗰個主題呢，就係買呢個941中國移動嘅。咁咧就幫你做咗啲分析呢，就有呢條 trade 就放咗出嚟啦。咁嗰個 cut loss point 停損價呢，就係84.1嘅，即係你即係星期一開始買入咯，可以開始買入呢，就跟住停損價就係84.1港元啊，約大概係84.1嘅港元嘅。咁目標價呢，就係大概87.95港元嘅。風險回報率咧大概1:2，咁大家可以考慮睇下想點做啦。咁我就做一啲 fundamental analysis 基本分析嘅 research 就俾你哋嘅，咁你哋可以停低個 video 去睇啦。咁就中移動嘅基本分析嘅，我可以停低個 video 去慢慢睇一睇。好啦，係咁多啦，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